今日我哋請嚟嘅嘉賓係 Super Girls。Hello。嚟緊咧11月6號咧，佢哋將會喺九展嘅 Music Zone 舉行佢哋嘅首個音樂會 Flash On Live 2015啊！第一個係咪好緊張咧？你哋？係，其實係非常之緊張，因為呢一個係我哋入行3年以嚟第一次，我哋擔當起一個 show，咁就裏邊有好多跳舞啊，連住跳 medley 啊，同埋自己都有啲 solo 歌，咁所以我哋要搞呢個 show 咧，我哋個個嘅心情係好似一個 BB 出世咁樣。係啊，其實你有冇話籌備咗好耐啊？即係公司已經早同你講話，其實你哋大概喺某段時間會搞，定係都好突然咧？其實咧，佢係由上年已經講話，我哋今年會想有一個 mini show 咁樣啦。但係到最後 confirm 其實係得嗰個半月嘅啫。咁所以當我哋啲時間知道有呢一個 show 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得可能2個月時間啊咁樣。咁去到 training 啊、排舞嗰啲咧，即係都係得個半月嘅時間。所以到依家我哋啲時間都係好緊湊啦，即係每日都係排緊舞，因為真係仲有好多嘢未排咯。其實話就話個半月咯，但係因為我哋之前都接落好多工作，咁有我工作安排，其實實質練嘅時間真係唔多咯。所以有好多時間我哋都係要夜晚先排舞咯，因為之前接落咗啲工作啦，咁然之後加上即係晏晝時間係啦，冇辦法排舞嘅時候，我哋就唯有將我哋啲瞓覺時間攞嚟排舞。我見到好好成績啊！大概喺即係你哋開 show 前3個禮拜，我聽你哋做訪問咧，你哋嘅彩排嘅進度係去到1/10嘅啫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滿意你人哋係啊！而家會唔會好啲追翻啲啊？會唔會？依家差唔多啦2/10，真係好嘢，有進步係。其實因為再過多幾日就開 show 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即係準備到差唔多。明白嘅。咁嗱，嚟緊就要做一個咁緊張嘅 show 啦。到時咧，聽你講啦，又會有啲 medley 啊，又要跳啊，跳餐死啊咁樣。會唔會有啲特別嘅準備功夫俾自己？即係例如 keep fit 啊，或者一啲特別嘅健康食療，定係還是你哋已經不停咁樣喺度鍛鍊緊，喺度彩排 rehearsal 嘅時候，其實已經鍛鍊咗咧？全部都有，係啊，因為有啲成員，譬如我哋會嘗試斷食啦，斷食係啦，但係其實健康嘅，因為我自己咧，我就係飲個果汁療，果汁排毒，咁我就飲3日，咁啊排晒啲污糟嘢出嚟咯。咁最尾佢就做6日嘅，7日。咁我哋嗰幾日裡面真係唔可以食嘢，就淨係飲我哋嘅佢嘅果汁同我果汁唔同，同埋食少少菜咁樣。我唔食嘢嘅完全，因為我哋嘅主要原因係排毒同埋去宿便，唔係因為去宿便同埋我係一個比較好易肥、好難瘦嘅人嚟嘅，咁所以睇你都唔係我係得個頭嘅啫，係啦，我個身係比較大隻嘅比起其他女仔，咁所以我除咗即係節食唔夠，我係直情要斷食，然後做運動，再加跳舞，我係要逼到自己癲咗，我先至會瘦咯。唔係因為我想象，我以為係例如食人參啊嗰啲，即係嗰啲補品啊。而家你係，但係我哋係虛不受補㗎。喂，我有食黨參，我有食燕窩嘅，因為食燕窩咯要啲嘅湯咯。即係有嗰啲烏雞湯啦，補氣咁樣。因為我不嬲都食得幾牛扒啊，幾多肉重量嘅嘢食嘅，即係垃圾嘢啦，啲零食啊嗰啲咁樣啦。係啦，而家咧有呢個 mini show 就更加推進我要健康，因為我係好驚自己去 show 前之前病啊，呢個我最驚，睇出保持身體健康。明白。咁啊，除咗喺食療呢方面咧，有冇一啲即係例如喺體能上嘅一啲訓練，或者纖體上嘅訓練咧？要啊，因為咧我哋嗰啲服裝其實都好貼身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咧一嚟我哋有公司有瘦身公司啦，可以幫我哋有碌下個機啊。我琴日先去做完啊，通淋巴。係啊，同埋二嚟咧，我哋個跳舞老師咧，咁佢係話你哋要幾隻跳舞歌連埋一齊跳 medley 喎，又要唱又要跳要氣之餘咧，我哋嗰啲 muscle 都要用得好勁。例如我哋有啲地下啊，又有上邊又要跳咁所以佢都會用好多譬如 sit up 啊、push up 嗰啲 train 到我哋啲 muscle 好結實咯要。